搞掂，依家試下。Check check 1 2 3，一二，咦冇聲喎。冇理由喎。咪 check 1 2，有啊，你呢？我有啊，係咪你隻耳有問題啊？唔係喎，真係冇咧。喂，你做咩將個 headphone 戴喺個籮柚度啊？老細，早晨啊喂，係咪例牌啊？腿蛋治走蛋加腸仔，係咪？雪菜肉絲、小榨菜多肉絲係咪？你真係好鬼好記性嘅啫。我哋呢啲餐廳仔啊，來來去去，每日係招呼嗰啲街坊熟客，實記得嘅。阿女呢？今日係咪照舊熱檸茶多冰啊？係啊，你都知㗎啦，佢不嬲食齋㗎嘛，好嚴㗎嘛，唔多信街外嘅嘢食㗎，咪多數留返喺屋企食埋先出嚟咯。哎呀，由佢中意啦，最緊要食得舒服。嗱，幫你落單先。喂，老細，記住啊，檸檬茶加啲腩汁啊。OK，冇問題。喂，早晨，隨便坐。咦，呢位客仔好生面口喎，第一次嚟。係啊，咁我嚟探朋友啊嘛。咁你入啱嚟啦，我哋係呢條村最出名、最有特色嘅餐廳，睇下有啲咩食。有冇啲咩招牌菜式咁啊？招牌菜啊，呢個啦，餐蛋飯，好多客啊，試過之後都翻尋味啊。但係都唔平喎，成160蚊一碟。有所不知啦，我哋用上等靚米，連煲米啲水都冰川雪山嗰度嚟㗎。啲豬呢，冇3嚿腹肌唔要㗎，啲蛋唔係雞生都唔入貨，啲豉油更加不得了啊！人哋頭抽厲害，我哋蒸餾咖啡咁蒸餾啲黃豆出嚟㗎。同埋你知啦，依家生意難做，出面都唔止呢個價。哦，好啦，咁就壓晒佢啦，唔該晒啊嚇。隻蛋要熟定唔熟啊？太陽啦。要唔要窿邊啊？少少窿啦咁。塊餐肉要咩形狀啊？嚇，乜有得揀嘅咩？其實冇㗎，隨口問下咋，得3角形㗎咋嚇。咁飯要幾多啊？100、300定500啊？唔明喎。嗱，即係幾多粒米？有啲人呢細食啲，有啲人大食啲㗎嘛。我哋就晒啲客㗎，不過1000粒就要加5蚊。唔通我叫咗你真係數咩？梗係唔係啦，邊得閒啊？問句啫嘛。政府都好中意咁㗎，意見照問，做唔做啊？關你鬼事咩？唉，是但啦。循例都問埋啊！啲豉油呢要幾多滴咁啊？使唔使畫下心心啊？哎呀，都話是但咯，求其都得啦，餐蛋飯啫，快啲啊老細，我趕時間啊！早講啊嘛，原來冇所謂。你頭先啊指住話要呢個寫明係麻煩餐蛋飯，咁當然咩都要問清楚啲，麻煩啲講究啲㗎啦。嗱，冇乜要求嘅，嗌後面嗰個嗱，是但餐蛋飯或者求其餐蛋飯，你要邊個先？吓？要個飯啫，我食下都咁啊？係咪傻㗎呢間嘢？仲話自己成條村最出名喎？就係出名傻。喂，你入嚟嗰陣冇望我哋招牌咩？寫明傻記茶餐廳嘛。唉，費鬼事理你啊！唔食啦我而家。喂，淨飲照計劃啊！喂，仲走？依家啲後生咁冇禮貌㗎。喂，老細，你個是但餐蛋飯呢？好快到。